大家好，今日嘗試用 AI 生成一啲嘅 PowerPoint，同大家分享孫子嘅勸學。今次嘅主題係學以成人，透過學習不斷去成就更高尚嘅自己。咁勸學咧，其實係孫子重要嘅著作啦，咁就去展述學習嘅重要性。孫子咧，佢就主張人性本惡嘅，咁需要透過後天嘅學習嚟去改變我哋人嘅本性。勸咧就有鼓勵人持續不斷學習，以達到至善嘅境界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啦，人性本惡同埋後天教化嘅嗰種嘅關係。其實咧，我哋人咧都有具備呢個逐利之心嘅。咁透過後天嘅教化學習，我哋咧就會係學習。藉住我哋嘅學習成果咧，我哋可以去到一個至善嘅境界。咁呢一篇文章勸學裏面咧，就提及到學不可以已啦。咁意思係學習唔可以停止。嗰一個意義就係話，持續學習嘅話，可以使人從惡轉善嘅。咁學不可以已都係呢篇文章嘅核心句子。文章一開始用咗個比喻，就係青出於藍啦。咁本來咧，其實呢個藍草啦，藍草咧其實嗰個嘅顏色咧就比較淺色嘅。咁經過咧呢個提煉嘅過程，咁就會出現呢個靛青啦。靛青嘅顏色咧係更加深色，就比藍草更加深色。咁想帶出啲咩咧？就係話提煉過程係想比喻一個學習過程。咁如果藉着學習，我哋就可以超越原始嘅狀態。另外，第二個比喻就係講水透過一個凝結嘅過程，最後變成冰。咁水嘅起始狀態咧，就好似我哋人性嘅嗰個初始狀態啦。咁藉着學習歷程咧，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個質變嘅。咁所以咧，凝結過程就比喻做學習過程。落到嚟要講一講啦，木材同埋墨繩。木材經過墨繩校正咧，就會變得直啦。就正如人經過學習矯正咗行為咧，就會變得越嚟越好嘅。咁啲刀劍經過磨刀石咧嘅磨礪咧，就會變得越嚟越鋒利。正如人經過學習咧，就可以增長我哋嘅才能啦、智慧啦，同埋我哋嘅品德。咁君子咧嘅學習方法係點樣呢？第一，博學，話俾我哋聽，君子係廣泛學習各種嘅知識同埋技能，擴展佢嘅見識。而且君子懂得每日多次反省自己，檢討自己嘅言行，個結果就會係令到自己智慧有所提升啦，明辨事理，而且行為係沒有過錯，舉止得當。落到嚟話俾我哋聽，其實與其我哋終日喺度空想缺乏呢個實際行動，咁不如我哋就須臾之所學，短時間嘅實際學習咧，都會比空想嚟得更加有效果啦，同埋收穫咧會更豐富嘅。如果我哋淨係得喺度空想，咁我哋嘅學習咧就會進步緩慢，甚至乎係冇任何成果嘅。其實孫子想喺呢一段裏面咧，想強調一樣嘢，行動咧比呢個空想更加重要，亦都帶出咗知行合一嘅思想。落到嚟另一個登高望遠嘅比喻，登高之博見，其實想話俾我哋聽，只有登高先至可以望得更遠。比喻學習可以令到我哋嘅視野更加廣闊。登高而招就係話，你喺高處招手就更加容易俾人哋睇到。當你嘅學識提升到有一定嘅影響力，當然亦都會俾到人哋見到啦。呢個都係一個比喻嚟嘅。順風而呼，順住個風呼喊，呢個聲音去傳得更遠。比喻咧，你嘅知識增強咗你嘅感召力。君子善於借助外物嘅效益啦。君子假如馬至千里，借助呢個車馬可以達到千里之遙，
雖然佢唔擅長係跑步，咁但藉着呢個車馬，即係比喻做我哋善用學習嘅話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事半功倍。至於駕舟接絕江河，意思都係借助舟船可以橫渡江河，比喻學習可以助我哋克服一啲嘅障礙，達到成功嘅。最後啦，其實藉住駕馭馬同埋駕舟接，都係想話俾我哋聽，如果我哋可以善用學習方法，我哋人生咧可以達到一個新嘅高度，會更加成功㗎。去到下面亦都係文章嘅最後一段，學習之道嘅基石啦，就係積累、堅持同埋專注。學習咧係我哋每一個人成長嘅必經之路，需要積累、堅持同埋專注。咁落到嚟呢個簡報咧，就會深入去探討呢三個要素嘅重要性，帶你去了解翻其實荀子佢呢一篇勸學到底想帶出啲乜嘢啦。我哋望一望啊，咁佢一開始就用咗積土成山，然後積水成淵，去類推出積善成德嘅。咁話俾我哋聽，你嘅成功來自於厚積薄發，學習係需要日積月累嘅，先至可以到達一個高深嘅境界。知識猶如水滴匯聚，慢慢漸成深淵。而我哋良好嘅品德咧，都需要長時間嘅培養同埋累積嘅。好啦，佢剛才嗰個係一個正面去論述累積嘅重要。咁如果唔累積又點呢？就係一個反面論述啦。如果我哋唔累積半步嘅話呢，咁就無以至千里啦，冇辦法到達千里之遠。有啲人唔注重平時嘅積累，即使係好短距離，我哋都無法達到嘅。咁同埋咧，時間流逝底下啦，如果我哋冇積累嘅話咧，時間亦都一分一秒咁樣係浪費咗啦。而更重要嘅係，如果我哋冇咗點滴嘅積累，我哋想要嘅目標係永遠到達唔到嘅，永遠都會停留喺一個空想嘅一個境地。最後啦，就想帶出咗呢個積累嘅重要性。其實咧，正面論述咗積土成山、積水成淵，就嚟愛嚟比喻學習需要累積，咁然後類推出積善成德嘅品德都需要長期嘅培養。反面論述就係唔累積啦，唔累積半步嘅話咧，就冇辦法成功，冇辦法到達千里之遠。成功咧就唔係一蹴即就嘅，係需要日積月累。下面落到嚟話俾大家聽，成功嘅關鍵在於堅持同埋專注。咁佢就用咗駑馬同埋呢一個叫做駿馬嚟去做一個對比。咁駑馬咧其實就天資好平庸，咁就天賦唔高嘅，但後尾佢堅持啦吓，咁佢都可以即係到達千里之遠。咁呢個話俾我哋聽啦，即使我哋天資平庸啦，只要我哋堅持不懈，都可以到達我哋嘅目標。恒心咧係勝過天賦嘅。如果你有天賦，但你唔付出努力，唔堅持嘅話咧，最終個成果都係唔會顯著嘅。持續努力先至有所得。咁落到嚟就想話俾我哋聽，佢用咗一個叫蚯蚓啦。蚯蚓咧就因為佢專心同埋專一，所以咧佢克服咗先天嘅不足，亦都可以有所成就。呢個話俾我哋聽，專注嘅力量可以超越表面嘅局限。如果我哋每一日都堅持進步，雖然少少，但透過積累，我哋成效就會顯著。成功係來自點滴嘅堅持㗎。好啦，反面例子啦，我哋睇一睇啦。反面嘅例子有呢個螃蟹嘅。螃蟹咧，因為心浮氣躁，咁其實就比喻一啲人心智不專心，東張西望，最終就一無所得。同埋佢缺乏專注咧，用心躁也，正正就係一個意味住冇辦法凝神於一事。咁最尾咧，點樣造成一個惡性嘅循環咧？就係浮躁咧，導致到我哋失敗啦。失敗咧，又會加劇呢個浮躁喎，最終咧就會係徒勞無功，一事無成。
咁呢一篇文章喺最後呢一個段落裏面咧，都用咗一啲嘅對比論證手法嘅。第一，持之以恆嘅重要性。咁佢有講到啦，鍥而不捨咧，只要我哋堅持不懈咧，金石可鏽。咁仲有持之以恆，專注投入嘅話咧，咁就如果唔專注投入啦，咁我哋就啲事情就好難完成啦。但如果我哋專注投入嘅話咧，再困難嘅事情我哋都可以完成。咁鍥而捨之嘅話，即係話如果我哋中途放棄咧，即使腐爛咗嘅嗰個木頭咧，都唔會折斷噶。咁我哋呢一度會見到啦，就係鍥而不捨同鍥而捨之有一個對比嘅。咁堅持到底同埋半途而廢咧，個結果係截然不同噶。咁即使我哋面對最堅硬嘅材料咧，持續努力咧，都可以成功進行雕刻嘅。但如果我哋草率放棄嘅話，即使最脆弱嘅一啲目標咧，都冇辦法突破。其實都係比喻嚟㗎。好啦，最後做一個總結先。其實學習咧就從惡咧到善嘅一個必經之路。咁我哋睇一睇最底嗰個啦。最緊要係一個基礎嘅積累，務實咁樣將啲基礎即係打好啦，令到我哋個基底啦可以做得好。然後不斷學習、不斷改善、不斷持續進步，去到最後咧就可以日趨至善，達到一個完美卓越嘅境界。其實咧，學習係一個持續嘅過程，需要不斷積累，保持專注，先至可以從唔夠完美嘅我哋，達到一個卓越嘅自己，一個叫做君子啦，高尚嘅品德。所以咧，積累啦、專注啦、持續啦，即係不捨棄咧，係我哋學習嘅關鍵嚟㗎。好，DSE 有啲審題提示嘅，我哋要記住啦。其實喺 DSE 出過嘅嗰條題目裏面都提及到啦。咁就學不可以已啦。咁通常我都會將學不可以已呢句翻譯出嚟，就係學習不可以停止啦。咁君子有啲咩行動呢？咁樣君子嘅行動就係博學同埋每日反省自身。最後啦，學習嘅好處啦就係提升咗智慧，減少咗過錯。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啦，即係當年 DSE 考嗰條題目咧。其實就係要有以上呢三項嘅審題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做一個少少嘅結論啦。終身學習成就自我，咁就我哋去積累知識，意味住就係博覽群書啦，廣納百川啦。咁同樣，我哋除咗積累知識啦，我哋都要去積累我哋嘅品德嘅，要學習做一個高尚品德嘅人。落到嚟，我哋要堅持不懈，日積月累，最終都會水滴石穿。加上我哋心無旁騖，全力以赴，定好咗呢一個成為君子嘅目標之後咧，就專注投入。咁我哋最終咧就可以成就自我，造福呢個社會啦。最後做到最後，真係一個總結啦。學習咧係提升自我、實現夢想嘅基石。咁俾我哋用呢個積累啦、堅持啦、專注嘅精神咧，不斷學習。咁就可以成就更美好嘅未來啦。咁我相信呢一個就係今日話俾大家聽，透過 AI 同埋 Gamma 生成嘅呢個 PowerPoint，加上我嘅一啲理解都唔錯啊。今日分享到此結束，拜拜。